多謝寶協慈善基金啊 Queenie 啦，因為呢個場地咧係佢哋能夠先可以 sponsor 得到嘅，我哋俾掌聲到 Queenie。跟住咧有 LU 嘅 PP 啦，亦都有 LU 嘅十琴啦、X 琴啦，仲有其他嘅 LCA 嘅成員，仲有KC VIP KC， 多謝你哋。好啦，嗱咁其實嚟講嘅話咧，頭先喺手語裏邊咧，知唔知道呢個係咩嚟㗎？多謝。呢個多謝邊個啊？多謝你哋，多謝你自己，多謝大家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第二樣嘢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有 feel， 有冇 feel 啊？有 feel 啊，對唔住啊，要咁樣嘅，要大有 feel 嘅。嗱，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學到仲有好多嘢要學嘅。喺共融嘅世界裏邊嚟講嘅話咧，唔係流離於喺字面，係真係真心，因為大家都好公平嘅。我哋唔會歧視、忽視任何一個人，好唔好啊？我希望大家咧抱住一個心。我哋做保險人咧已經係好特別㗎啦，因為咁特別難做都做。保險人唔做容易嘅事情，保單捐贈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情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了解多啲 NGO， 了解呢個社會，發揮大家喺呢個行業嘅一分力，可唔可以啊？好啦，20週年我唔多講，我期望咧嚟緊保單捐贈嘅家裏見到你哋。好啦，保單捐贈咧截數係3月31號，3月31號嘅話咧追足數啦。大家一定要交到保單捐贈，好嘛？我哋每一個人要20張做一個目標，好嘛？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想影多最後一張相，因為頭先張相嘅話咧。